嗱，今日咧有好朋友嘅招待咧嚟到朋友英國奶奶嘅餐廳，咁佢哋嘅分店咧就喺板南線市政府站咧4號出口，大概咧係4-5分鐘左右咧就會行到去英國奶奶呢一個位置噶啦。而正式嘅位置咧就係信義區基隆路一段咧147巷嘅。原來呢間嘅英國奶奶咧仲有會員優惠嘅喎，裡面我哋可以一齊睇下嚇，有加入嘅時候嘅大禮包啦，有生日優惠啦，Google 評論裏面咧有可以招待呢個小點一份啦，同埋提前咧包廂招待嘅服務嘅。除咗會員優惠之外咧，原來仲有全台獨家嘅英式甜點咧，可以有外送嘅服務嘅，包括有司康禮盒啦。等等，有唔同嘅伯爵啦、蔓越莓味道啦，咁咧只要夠1500蚊咧就可以免運費噶啦。嗱，嚟到英式餐廳咧，第一個真係冇可能唔試嘅就一定係佢哋嘅炸魚薯條。咁啊見到咧，其實佢哋個份量咧相對係真係再大啲嘅。我覺得可能係歐美本身個份量就比我哋大啲。咁老闆就話咧，一定要試佢哋呢一個咧嘅黑醋。咁我問咗咧，其實有咩特別咧？佢話呢一個醋咧，其實係用麥芽做嘅麥芽醋，配落去咧呢個炸魚上面咧會有一種獨特嘅香味嘅。咁佢話咧，原來英國嘅人咧好中意配呢一隻 Boddington 呢一種嘅啤酒咧去配炸魚薯條。咁轉頭咧就要試下呢一個嘅味道啦。啱啱試咗佢哋呢個炸魚薯條咧，我試咗個塔塔汁，我覺得係有啲驚喜嘅，因為平時喺香港食咧係會偏酸嘅，但係呢一個魚食咗落去咧。佢呢個塔塔汁咧啱啱好就唔會好酸，同埋咧我哋可以影下個魚裏邊咧好結實嘅，係啦呢個嘅魚塊比起平時喺香港厚身好多，咁我哋會直頭見到纖維嘅，但係咧我覺得配炸嘅食物咧就啱啱好呢個厚度。嗱，啱啱特登咧試下老闆介紹呢一個英式嘅啤酒，中間呢一杯咧係冇加冰嘅。咁佢話有一個獨特嘅香味咧，但係我覺得亞洲人咧未必係好接受呢一種嘅味道，飲落去咧似係有少少酸啦，回甘嘅味道咧係好濃嘅，所以亞洲人咧，我覺得都似我咧似係要最左手邊呢一杯加冰之後咧，就會覺得嗰個味道咧入口容易入口好多，係啦。咁大家嚟到咧都可以試下唔加冰咧，試下嗰種體驗係點嘅。嗱，面前呢一個咧係老闆介紹我一個好英式傳統嘅約克郡嘅茶。其實沖出嚟嘅時候咧，望落去咧，我覺得係似普通嘅檸茶㗎，但係飲落去咧，佢反而係似菊花茶，我覺得有少少菊花嘅甜味嘅。咁同我上次自己飲嘅 Earl Grey 係好唔一樣，係啦，我反而覺得呢一隻茶嘅甜味咧，我幾中意嘅。嗱，呢個約克郡嘅紅茶咧，我加咗糖同奶之後咧，佢更加就似我哋港式嘅嗰一種冰紅茶。咁我覺得未加糖奶之前咧，飲落去咧，佢有個獨特嘅味道咧，會更加濃一啲嘅。嗱，嚟緊咧呢個係威靈頓牛扒，咁聽老闆講咧，佢呢個牛扒咧除咗用英國牛肉咧，外邊個皮咧係法式嘅，最主要咧佢哋仲有呢個汁，呢一個汁咧要熬3日嘅，要落紅酒啦，同埋一啲嘅 meat sauce 咧去做嘅。咁另外呢個伴碟都好靚仔嘅，轉頭我哋嚟試下佢係咩嘅味道啊！嗱，其實今次咧真係我第一次食威靈頓牛扒，我覺得好有驚喜嘅。除咗嗰個牛咧食落去本身好嫩咧，配埋佢哋特製嗰個醬汁咧好濃郁，同埋咧我覺得佢嗰個皮真係好出色，佢真係似酥皮蛋撻嘅皮。大家可以想象食個好滑嘅牛扒咧，然後配一個酥皮蛋撻喺外邊咧，食落去係好豐富、好有層次嘅嗰種感覺，冇得頂呢個。而家面前呢一度咧就係蘇格蘭炸蛋，咁老闆介紹嘅時候咧，除咗中間有蛋啦，外面有麵包糠咧，中間嘅餡咧可以俾大家睇下，最主要咧有啲豬肉啦，係啦，旁邊咧會有啲芥末咧去配下啦，而呢一個醬汁咧就最特別啦。嗱，呢一度咧有醋啦、黑糖啦、水果蔬菜拌埋一齊嘅呢個特別嘅醬咧，愛嚟配呢一個炸蛋嘅。嗱，呢個蘇格蘭炸蛋咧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如果單食呢個炸蛋咧，會見到佢個豬肉咧相對咧就鹹一少少，但係咧佢啱啱呢一個醬咧就啱啱好。如果配埋呢一個醬咧，就真係 perfect。我覺得佢哋成個設計都真係做得係好 balance，好好嘅。
嗱，最後一道咧係英國嘅農事批啊，老闆就話咧，其實佢哋英式嘅傳統咧，以前喺個農場裏邊咧，本身見到啲咩動物啊、豬啊、各樣啊、貓貓狗狗都好啦，都係咧放晒落去㗎。但係而家咧，佢哋都全部轉晒做牛肉啦，然後咧就會喺上面配埋呢一啲嘅薯仔啦、薯蓉啦，旁邊有一啲嘅蔬菜咧，咁咧都係一個好濃郁嘅菜式，咁啊啱晒我哋呢啲重口味嘅朋友啦。啱啱試咗呢個農事批咧，個牛肉咧係好入味嘅，都係英式嘅傳統咧，係好重口味啦。但係我覺得咧外邊啊，俾大家睇下呢個芝士咧，頭先食落去切開咧好煙韌嘅，中間嗰個薯蓉咧係好軟糯、好滑溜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嘅 combination 咧都係真係好 perfect， 係啦。咁我覺得可能佢哋個特色咧都係中意用唔同嘅嘢咧配合埋一齊，係啦。咁大家嚟到你都可以試下呢一個菜嘅。嗱，最後老闆咧就請我食咗呢一個蔓越莓口味嘅司康，中間呢一個咧係火龍果佢哋特製嘅醬汁嚟嘅。呢個司康嘅餅食落去嘅時候咧，表面咧好脆啦，嗰個餅嘅餅身咧係好厚啊，食落去咧外邊好酥脆咧，裏邊咧中間咧係傳統英式嘅鬆餅口味啦，加埋外邊呢個 cream 咧。係配搭得相當好，同埋我覺得咧，佢哋特製呢一個嘅火龍果醬咧，我單試咗呢個醬咧，其實一啲都唔甜㗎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配埋佢哋呢個鬆餅咧，就好清新，感覺咧出乎意料地好。因為我覺得西餐嘢咧有好多時太甜，但係呢個餅咧，我覺得啱啱好嘅。啱啱試完咁多美味嘅英國菜咧，都好想可以喺鋪頭行個圈。咁見到佢哋四周圍嘅小擺設啦，其實都係好英式嘅感覺嚟嘅。我自己咧都覺得係幾新鮮，尤其是可以睇到佢哋個格局咧，房間呢一啲咧都好光猛啦，地方咧好乾淨、好舒服嘅。外面呢一啲嘅擺設咧，有好多都係好刻意，例如英國旗啦，或者一啲紳士嘅相片啦等等。所以 total 咧加埋晒咧係真係好有英國嘅感覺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呢條片咧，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。